蕭良，點會真係你嘅？係咪真係蕭良啊？蕭良對眼，蕭良個鼻，仲有蕭良個樣，仲有蕭良個。喂，夠未啊？好香啊！咩嚟㗎？你一個大男人用埋啲咁嘅嘢，仲咁多喎！男人都要打理自己樣，出嚟。冇禮貌！喂，冇禮貌啊！我都未講完你就走。喂，做咩啊你？喂，鋪床係我㗎，落去。落咩喎？你都冇讚我，頭先讚咗你咁啦。唉，係知性嘅先會日日讚自己靚嘅啫。咪多，冇玩啦，快啲落去。我同你講啊，你知唔知我點解會生得咁靚啊？其實我以前唔係咁樣㗎，但係咧，我嘅改變都係因為你。我想將我嘅故事原原本本咁話晒俾你聽。你講咩啊？喂，你咪真係瞓着咗啊嘛？唔好詐瞓啦，起身啦！喂，說謊的都是騙子，相信的全是傻子，為什麼那麼多人還是要把自己變成瘋子？如果有時間去諗我可以得到乜嘢嘅，我就嚟唔切去救你啦。蕭總，喺呢個世界上有好多嘢係唔可以用利益去交換噶。我哋明明唔係一個世界嘅人，但我每次仲係不斷咁努力想靠近你，等你可以注意到我。但係你放心，呢次我已經徹底死心，我以後唔會再嚟打攪你噶。祝你幸福，蕭良。